找數，唔好去出路啊！喂，全部都係我哋啲兄弟姊妹，大家出心出嚟㗎，你明唔明啊？我哋係有團結嘅精神，好唔好？但係咧，如果咧唔講清楚個故事咧，我咧大家都未明晒成個故事㗎。咁我請 Anthony 咧出嚟講俾大家聽整個故事。大哥呢個有咪嚇？佢哋即係而家兩夫婦一齊，一個左邊揸咪，一個右邊揸咪啊！多謝。喂，講完再合唱係咪啊？哦。我試咪1、2、3、4、5、6、7、8，聽唔聽到啊？山頂嘅朋友？山頂聽唔到喎，山頂。你山腳聽到。好。咁樣咧，呢個故事咧就係我偷聽嘅。咁樣好多時咧，呢個晚宴之前咧就話金鳳姊妹啊，同埋月容師姐咧打電話同阿 Andy 講最新嘅消息係點樣啊？咁樣佢哋咧就出心出力啊，又第一要揾一啲酒席咧又好食，又經濟，又就到大家嘅，最好就喺旺角地區咧中心。但係咧揾下咧就發覺咧，哇！如果你知道我哋咧，如果有幾圍台咧，就會熱鬧到去拆天咁樣啊！驚啲酒樓咧就下一次咧就封殺蘇朋老友，唔緊要啊！香港有幾千間酒樓，係啦，逐間封殺都唔怕。但係點不知咧就 Ben 大哥聽到呢個消息咧，同阿月容師姐商量咧就話：Ben 大哥掂。人面夠講，識得呢度嘅經理，咁樣咧就1388。阿 Ben 大哥係咪佢啊？全家 Ben 大哥，係啦，1388有 VIP 房兼卡拉 OK， 我諗都全香港揾唔到第二間。好嘢！跟住咧，今晚大家都知道超值。100蚊搞掂係咪？係。都多謝有幾位團友，3位係。咁樣咧，佢哋咧就好欣賞阿福頭老師教唱歌啦。佢話交學費啲抵啦，咁樣就 sponsor 嘅。但係佢哋咧就話唔好出個名。但我覺得唔出名咧就令人哋誤會，因為全部都係 Ben 大哥出嘅，咁就有3個唔公平啦，係咪？我出名啊！咁多謝阿萬華姐。多謝。多謝。多謝蕭姐。好啦，小仔咧就講完阿龍叔版本啦嚇，有遺漏嘅對唔住啊。我哋仲要特別咧係多謝阿金鳳好姊妹同埋容容師姐啊，佢哋真係勞苦功高。多謝。多謝。大家記住我哋嘅週年係，以後咧每年咧，我哋嗰個週年聚餐咧都會係9/5噶啦，即係唔係朝9晚5，係9月5號。大家記住啦，呢個係我哋嘅Date of Birth。Friends of Jesus 係啦 ，Friends of Jesus 好嘢，多謝金寶姊妹，容容師姐。蓉蓉師姐，蓉蓉，山頂嘅蓉蓉喺度嘛？蓉蓉，落緊嚟。等等。講幾句好冇？搭緊纜車嚟緊。為咗我哋可以咁樣玩一餐，同埋咧裏面做咗好多嘢，係啊。其實咧，因為做咧係冇乜嘢做到嘅，我哋都係唔係都係用個心去做嘅啫。用個心去做嘅時候咧，都唔覺得係辛苦。但係咧希望咧喺呢個團體裏邊咧，我哋呢個係一個天主嘅俾嘅愛嘅團體，希望各位弟兄姊妹咧係喺呢個團體裏邊咧係俾多啲愛喺呢個團體裏邊，同埋咧係支持呢個團體。大家係一個真心去支持同埋去真心去愛
嘅時候咧，先至係攞出到嗰個真心啊！即係如果我哋唔真心嘅，如果有分裂嘅，咁我覺得冇意思。同埋咧，係啦，冇意思嘅，所以我哋要一心一口、齊心合意去為天主服務。哦，阿師姐有錢出錢啦，我哋有力出力嘅咋。好嘢，好嘢，好嘢！阿蚊點緊啊？加油啊！我團結分開。蚊條好嘢，我哋仲要多謝 Mary Miss 今日特登請半日假同我哋包禮物，同埋裏邊係出咗好多用心用力，係啦，用時間係愛大家嘅，同埋我哋阿四啊，我哋係最緊要個名都係有我哋媽奶媽，而家多咗個名，以前咧就係阿四，而家又係阿四，又飲杯。咁而家呢度仲係奶媽。Mary Miss 講幾句，多謝你。所以我哋咧攞每一份禮物咧都係好開心嘅。係攞每一份禮物都有愛喺度嘅，多謝 Mary Miss，全場掌聲！多謝 Mary Miss。其實我真係唔識講嚟嘅，我真係多謝大家。包禮物其實係一件好小嘅事啫，真係。最緊要係大家開心。今晚開心啲玩。大家都好團結一齊，我哋好開心，多謝感謝天主。係啊，我哋又要多謝林修女咧，係特別咧上面嚟同我哋一齊玩嘅。我哋請林修女同我哋講我同你講，有得食冇得食。阿姨輪到我哋屋企啊！連平洲我都去啦，呢度咁近啊，更加遠。林修女真係太好啊！林修女好幽默㗎，真係好親切。嗱，佢其實咧就係好早瞓覺㗎，但佢特登嚟鼓勵我哋，去支持我哋，所以咧特登嚟㗎。我哋全場掌聲，多謝林修女。喂，足球好啲啊！我好似長頸鹿咁長頸鹿，望到頸都頭都仲未脹啊！我哋鼓掌，足球好啲，唱歌。